究竟收水方面，即係當美國聯儲局真係減慢買債啦，咁大家由一個無限放水嘅狀態翻翻去，咦？唔係咯，個世界唔係咁啦。咁究竟會對個股票估值，尤其是科技股估值，會有幾多影響呢？我諗係呢一樣嘢比較大少少嘅，即係而呢一樣係應該相對上嚟緊成個第四季都仍然會係話題咯。咁變咗就我只能夠講，因為其實而家美股咧就最簡單咁講啦，市寬係麻麻地嘅，但係動力仍然有，同埋大家都仍然覺得幾好嘅，即係最叫做全球最好市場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就算你話跌都未必會跌得好急嘅，即係。或者咁講，每次跌都會有承接啦。咁但係行業上面就應該會開始有分野啦，就係科技股會強科技股會相對上弱啲啦。然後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譬如能源啦，即係你見到入冬石油天然氣都強啦。同埋另外一方面就係頭先講啦，既然係個市場你都開始升，咁其實有啲加息概念嘅話，金融股就會反覆都會向好咯。咁所以會見到呢一個情況就係、是。會係科技股弱啲，然後能源同金融股會強啲，就應該係第四季嘅見到嘅一個 pattern 啦。